咁今個月咧喺我身邊咧就請嚟 Fiona 咧，另外有沈大師嘅，兩位好，大家好，大家好。好，先祝大家新春進步嚇，馬年行大運嚇，你哋咧？一本萬利啦！祝大家新年進步。好咁啊！嗱，最緊要咧係快上嚇，咁就嚇嚟緊一年咧就個個賺大錢就最好啦，好唔好啊？嗱，咁啊，既然係咁咧，我哋每年咧即係都會請阿沈大師上嚟咧，同大家睇睇個流年八字咁啊，同埋一啲風水啦、玄學等等啦，作為參考啊。雖然係非科學咁，但係都有一啲參考嘅價值嘅。咁配合埋阿沈大師嘅一啲獨門睇事嘅秘方啦，我哋叫做嚇。咁啊，睇睇今日咧能唔能夠咧為大家提供一啲即係策略嚇，同埋揀一啲咧。我哋係咪叫利是股啊，大師？係啊，希望啦，係啦。嗱，咁啊，既然係咁啦，我哋不如睇睇啦，今年嗰個八字先，因為大師好好啊，幫我哋咧已經起咗出嚟㗎啦嚇，咁就大師交俾你先講解下今年成個局啊，大概會係點樣先？嗱，今年咧八字咧，所謂八字咧就八個字啦，就年日、年月、日時嗰個天干地支啦。咁啊，今年就丙午年啦，大家都識㗎啦，赤馬紅羊，即係火好重啦。咁啊，庚寅月就己酉日，丙寅時。己酉日咧就即係話代表今年嘅流年立春咧就以己為本命咁樣啦嚇。咁啊嗱，通常咧呢個八字咧就睇下個金木水火土五行究竟係咩旺咩強啦。咁就其實今年最強咧就係火啊。係啊嚇，咁啊己土係啦，火亦都會生旺過己土啦。咁啊，即係其實咧係有印星嚟生旺嘅嚇。咁但係唯獨咧就缺水喎，咁就大鑊啦。因為咧水就係己土嘅財啊嘛，財星啊嘛。咁即係話預示住咧今年個經濟環境咧仍然都係唔好，都係一潭死水。但係股市嗰方面咧，又未必係咁樣喎，因為點解咧？股市係屬金嘅，而金咧都有算係中規中矩啊。咁所以咧，股市嗰方面咧未必咁淡，但係經濟就差啲，同埋火係旺，所以咧。當然就係有機會地緣政治局勢咧會有不穩嘅地方嚇，但係就起碼就旺咗啲火嘅股份啦。哇！咁啊，我都聽好多咧，唔知 Fiona 有冇都留意下咧，話即係啲玄學上又話，今年啲火旺咧就係咧，有時都要提防啲火太旺啊，咁啊燒到啲嘢彎咗咁樣講話。咁但係咧，只要我哋把握到即係啱啱火旺個勢咧，我諗都可以捕捉到唔少市場機遇，係咪咧？係啊，嗱，其實咧火太旺咧，有陣時適得其反㗎，尤其是咧喺今年嘅夏季啦，因為夏季咧通常都係火旺嘅時間啊，好熱啊嘛，係咪？咁啊，遇啱丙午年，跟住再夏季，我哋所講嘅巳午未月啦，即係農曆新曆嘅五六七月啦咁嘅時間咧，通常就會有影響㗎。所以如果你話睇翻今年嘅情況咧，火太猛咧，金又會用嘅，咁有機會咧喺五六七月嘅時間咧，個市咧就有機會去沉底啦唔好理住啦，我見而家咧個市況好似輕輕冚啊。即係大家都好熱切咁去追緊貨咧，先問下 Fiona 就知㗎啦嚇。因為咧過年即係都2日啫嘛，其實嚇咁就見到個市咧都幾挫下啦嚇。咁啊先係跌，然之後今日咧又急速反彈啊！年初七唔知係咪即係人日都大家開心啲啊？見到個市都升翻成600幾點。我唔知個輪證市場開始 catch up 翻未咧，還是都係觀望緊咧嚇？嗱，其實咧今日嘅話咧，咁如果你話恒指啦，咁其實上翻去27,000點呢個關口嘅，咁甚至乎其實佢收市其實27,081.91啦。咁去到咧，其實今日嘅話，主要嚟講咧，帶動翻個大市咧，就會比較多係啲科技股嘅。咁我睇翻咧，如果你話今日咧即時去睇咧，咁其實成條街入邊咧，其實本身嚟講，因為早段嘅時候咧，其實個即係大市都升得比較急，其實咧反而見到啲投資者咧比較多咧。如果你話好倉咧，就食糊為主嘅。
咁其實都因為其實你話新年之前其實反而咧係立咗啲嘅個大市，咁去到今日嘅話咧，咁其實見到啲投資者都係即係可能都係咪短線啊，短線部署，咁咧就先行咧就獲利去離場嘅，咁啊部分投資者咧就反手做淡，係啦，咁然後你話位置上啦，一啲嘅重倉位置，咁你都可以望翻咧嗱呢一個分佈圖咧就係恒指嗰個成條街貨分佈圖，咁但係呢一個嘅數據方面咧，截止到上一個交易日嘅，咁其實咧去到今日嘅話咧，你見到咧基本上咧今日因為日中嘅時候其實已經上到27,000點呢啲水平啦，其實咧部分嘅一啲紅證嘅一啲產品，其實喺今日日內咧其實都被收回咗㗎啦，咁變相我哋亦都見到咧，其實今日咧投資者嘅話咧比較多咧就部署啲再遠啲嘅紅證啦，咁啊預翻幾百點左右啦嘅一啲嘅收回嘅距離嘅，咁啊至於你話牛證方面咧，基本上咧呢個截至到上一日啦，咁啊比較多嘅投資者就係關注26,200點嘅一啲嘅產品啦，咁但係隨住其實咧今日咧，如果你話嗰個大市方面其實個升幅啦，咁都相對嚟講都顯著嘅話咧，其實有啲投資者就去再移翻一啲近價啲嘅產品，係啦，咁就貪咧有機會係嗰個槓桿啊，咁啊攞一啲高槓桿嘅啲嘅產品啦，咁但係當然啦，都要睇翻我哋咧，即係每一日基本上有啲咩新上市嘅產品上市嘅。好嗱，咁啊今日嚟講啦，見到個市咧，即係投資者等唔切啦嚇，咁啊都要買定貨先，因為聽日咧就係 A 股復市啦，咁啊北水又翻嚟啦，咁啊大師啊正月咯喎嚇，咁就嗱如果按月份去睇咧，符合翻你嗰個即係八字嘅預算嚇，咁啊再配合埋嚇成個即係資金環境等等啦嚇，有冇一個即係一個路線圖俾到大家咧嚇？今年嗰個指數嗰個變化係點樣咧？嗱，我諗最主要咧，而家呢一波咧就係話喺無論喺技術走勢上啊，或者配合玄學咧，都應該係一陣升浪嚟嘅。就2、3月咧就較為係一個好嘅表現啦。當然你話3月會升到幾多咧？會唔會去到3萬點樓上咧？咁就嗱呢個係有可能，但係就未必係嘅。咁但係你話去唔到嘅28,000、29,000咧，我估計機會率咧就應該好高嘅。咁去到2、3月做完個頂咧，就有機會咧做個下調啦。有陣時升得急嘅時間回吐都正常啦。同埋始終咧喺4、5、6月嗰陣時咧，基本上咧4月我諗個大市有機會作回吐啦，因為已經開始步入火嘅氣勢嗰度㗎啦，係啦，咁啊4、5、6、7咧就應該係做個調整嘅，呢個調整咧究竟會係幾多咧？嗱，由於4、5、6、7月咧，亦都去到差唔多年中啦，開始咧大家就要擔心一樣嘢，就係外圍市況嘅危險啦，咁啊特別係美股嗰方面啦，咁所以嗰陣時嘅下跌咧，可能就係美股嘅拖累啦，之後8、9、10月咧又做翻好，做翻個頂，咁即係兩個升跌嘅兩個頂啦，咁8、9、10月就應該好大機會係3萬點樓上噶啦，哇！即係一頂高一頂噶咯，係啦，咁啊睇下爭在3萬幾嘅啫，咁啊跟住之後就會反覆啦。咁即係我預計有2個高潮嚟緊喎，咁啊分別係3月啦，同埋8、9月咁啊都係大師咧推介俾大家嘅一個揾錢機會啦。咁講下，咁啊，如果我哋睇睇啦，如果話想捕捉翻一個即係比較波動嘅市況咁啊預計譬如學大師話齋嚟緊可能2、3月都有一個幾大嘅行情啦，我哋叫做咁啊無論個波幅係點都好啦，咁啊我諗都有啲產品咧係即係適合配合到呢個28,000、29,000呢個目標嘅喎。冇錯啊！咁如果你話咧想部署大市啦，咁其實咧比較多投資者咧就中意去睇一啲嘅牛熊證。咁理論上咧牛熊證咧嗰個嘅槓桿方面咧，相對比起啲窩輪嘅產品啦、call 輪啊或者 put 輪咧為高㗎。咁其實咧只要咧如果揀一啲產品啦，你就揾一個可能自己比較舒服嘅一個收回嘅一個格係啦。咁譬如啦，我哋見到咧被唔少嘅投資者咧，如果去揾一啲產品，亦都可以善用翻我哋個網站啦。我哋有一個嘅專業
業就係牛熊證係啦，跟住搜尋咁呢個相關資產揀翻大市啦、恒指。咁如果你話咧我睇好個大市嘅話咧，咁其實我哋揀翻啲牛證嘅產品。咁其實我哋咧都有唔少嘅產品㗎。咁幾乎咧本身嚟講，如果你話依家今日咧最新就有啲26,700點係啦，26,500幾。咁但係其實你再落啲嘅一啲收回價咧，其實係非常之多選擇㗎。咁講緊20幾點啊、30幾點都會有一隻啦。咁如果你話揀翻一啲產品嘅話，亦都想睇翻個槓桿咧。其實咧，如果因為始終其實有時都會比較反覆，就譬如好似話新年前嘅時候大市立啲，但係去到今日啦，其實已經有一個嘅反彈啦。咁如果係想揾一啲即係有槓桿之餘啦，咁個收回價又唔需要擺到咁近嘅話，咁預翻大概500點、600點左右嘅一啲產品，咁你就可以做即市啦，係啦，甚至乎你話我擺多1-2日嘅，我想再遠啲嘅產品，其實揀1000點，係啦。咁我哋其實見到，如果你話揀1000點嘅一啲產品咧，我揀到去譬如26,000點附近嘅一啲牛證啦，咁其實佢嗰個槓桿方面咧都有20幾倍，係啦，25倍左右㗎。係啦，咁呢度已經有一隻嘅例子啦。係啦，咁至於熊證方面啦，咁其實咧都係一樣嘅，咁可以善用翻我哋個網站啦，咁都係揀翻恒指，跟住之後熊證產品啦。係啦，咁亦都係有唔少嘅選擇。咁我哋揀嘅產品時候咧，你可以方便大家啦，咁就係收回價嗰度撳翻上或者下啦，咁睇翻係啦。如果最貼價其實就暫時而家係呢一隻啦，27,184點。咁當然啦，呢一隻就非常之貼價嘅。係啦，咁個收回風險相對嚟講比較高。係啦，咁實際槓桿亦都係提供得比較高啦，因為越貼價嘅產品咧，槓桿就越高。不過咧，同時咧收回風險就非常之大嘅。咁變相咧，大家就可以跟翻自己個進取度去揀一啲適合嘅產品咯。嗱，雖然即係風水學上邊咧就睇好2-3月啦，咁但係大師我諗都要有少少即係防備之心啊，因為個始終個政局都係唔係咁穩定啊嘛。咁冷不防美國又突然間出招咁有啲即使波動亦都唔奇咁啊，俾大家去參考下啦嗱，咁既然咧今年係大火年啦，咁大師有冇啲板塊咧係會特別受市場去青睞嘅咧嗱，火咧就一定係強勢就係火啦。咁屬火嘅股份咧，都喺今年內咧就應該可以有好嘅表現啦。咁通常屬火嘅股份係咩咧？譬如話科技股啦，藥業股啦，甚至乎係電力電力設備股啦，呢啲都係屬火嘅性質係比較多嘅。咁亦都應該咧會喺今年內比較受人青睞嘅嗱，咁我哋先集中講下咧，直接係屬火嘅股份先啦。咁我諗咧呢幾日大家都一定及實咗咧 ATM 3隻股票哇！咁即係如果話上個禮拜放緊假冇睇咧，咁就冇乜嘢嘅。如果上個禮拜有睇開，哇，覺得跌得好深跟住今日雖然係反彈啫，都未去翻之前啲高位，特別係隻騰訊啦哇，跌穿咗條250天線之後咧，好似倒水咁樣落我唔知市場資金係咪都係撈下底還是咧唔係可能做啲即係對沖做啲淡倉咁樣 feel 啦好咁我哋都可以善用翻我哋咧瑞銀嗰個嘅輪場市場統計呢度。係啦，有一個資金流嘅，咁你可以咧回顧翻啦過去一個交易日，甚至乎咧你再揀選翻，譬如3日嘅、過去5日嘅，或者2個星期嘅，咁喺呢個輪場方面嗰個資金流啦。咁呢一個咧其實截至到上一個交易日啦，你見到其實咧騰訊咧資金咧就係流入喺好倉比較多，咁認購證同埋牛證加埋咧大概就1,800萬左右嘅，係啦。咁至於咧你話其他嘅啲個股都係有上榜嘅喎。都係巴巴、騰訊、科技股小米等等係啦，冇錯，咁都係好集中嗱呢幾隻股份。好倉為主。大師啊，咁呢幾隻ATM 我哋講，不如咁都跌好多喎呢排，咁就出手未咧出咗噶啦，應該上個禮拜咧，禮拜5或者年28嗰陣時就出手噶啦。咁而家都未遲只不過係蝕底啲啫咁因為佢哋距離個高位咧，其實仲有好多嘅幅度。咁我覺得咧就算係而家係屬於真係底位噶啦。你好似騰訊咁基本上你520蚊嗰度。520蚊加減10蚊咧，就基本上做咗個底。阿里巴巴又係140零蚊就做咗個底，所以
照正路咧就要而家開始落注去做噶啦。咁啊，早排就啲 AI 股炒到輕輕冚冚咧，啲資金可能調一調過去炒下嗰邊啦。咁呢幾日咧又見到即係重磅股又翻嚟，我哋即係密切期待住到底嚇，即係啲北水翻嚟咧會唔會有更多嘅升勢啦？咁啊，不如都問一問 Fiona 啦，幾隻重磅股 ATM， 如果話真係揀產品咧，而家呢啲市況咧，應該用一啲窩輪啊，還是牛熊證會比較合適啲咧？嗱，其實咧今日咧我睇翻啊一啲嘅即係科技股啦，譬如 ATM 咧，咁其實今日整體嚟講其實都係上升啊。見到咧喺個引伸波幅方面咧，如果係窩輪嘅產品啊，其實都會有一啲嘅回調嘅一啲壓力，係啦，咁變相咧就大家要留意翻，因為始終窩輪嘅產品啦，尤其是一啲非常之短身嘅證咧，其實都會係好受呢個引伸波幅嘅變化係啦所影響。咁譬如今日佢下跌嘅時候，一啲短身嘅證咧，其實佢嗰個嘅波幅咧下跌嘅幅度其實會再係即係大啲嘅，即係變相同你預期中計出嚟，可能你啱邊嘅本身，咁但係咧因為升少咗係啦冇錯，因為嗰個引伸波幅回調嘅一個關係咧。變相同你預期中咧，就好似個正價方面個表現咧升得少咗啦，比你預期中係啦。咁我哋咧亦都可以啦。如果你話啲牛熊證咁，但係當然啦，始終有一啲嘅收回嘅風險嘅。咁變相其實兩種嘅產品咧都有佢嘅唔同嘅產品特色係啦。咁但係譬如我話揀翻一啲嘅牛熊證先啦。咁其實頭先都提及過有一啲嘅唔少嘅收回風險嘅，咁嗱我哋就以頭先大師都有講到騰訊為例啦，咁其實騰訊嘅一啲產品咧，其實牛熊證係好多選擇，亦都係幾乎幾蚊都會有一隻，咁我打一個係啦例子，咁我哋先咧，譬如揾一啲產品啦，咁係牛證。如果睇好嘅一啲投資者係想揾一啲牛證嘅產品啦，咁你見咧其實咧我哋幾乎每5蚊係啦4蚊呢度3蚊係啦，咁其實咧都係啦。如果睇翻嗰個嘅進取度啦，如果你想一啲即係貼價啲，咁當然個槓桿就會高啲，咁但係咧就相對嚟講嗰個嘅收回風險亦都會大啦。咁但係如果你話揀一啲遠啲嘅一啲產品，其實咧你見到佢槓桿啦，譬如我10個百分比或以上嘅收回距離，其實槓桿方面提供都有6至7倍嘅，咁其實咧都唔係話特別太低啦，因為我哋都再比較埋一啲嘅窩輪嘅產品啦。如果同樣地係揾一啲嘅即係呢度係啦，我哋就去翻認股證啦。如果係窩輪嘅產品咁，同樣地啦，攞呢個嘅騰訊作為例子，咁我啱啱咧就係即係示範咗啦，揾一啲好倉產品牛證啦。咁樣假設我而家想揾一啲淡倉產品，我揾一啲嘅 put 輪選擇啦。我哋望一望嗰個嘅一啲產品嘅條款啦。咁我哋咧就通常嚟講咧比較容易睇咧，就係 short by 嗰個嘅行使價啦。咁咧然後因為呢一個係淡倉嘅選擇嚟嘅，咁我哋睇翻咧，希望呢啲窩輪嘅產品可以由價外變價內係啦，發揮翻佢嗰個爆發力啊！咁我哋望翻其實咧，依家嚟講價外選擇嘅一啲騰訊 put 輪咧，你最價外嗰隻就3月喎，咁就因為而家其實都2月啦，都真係偏別短身嘅。咁如果你話咧揀一啲譬如長升啲嘅選擇啊，呢一度咧有一隻就係481.61嘅呢一隻 put 輪啦，我打個例子啦。咁呢一個咧其實個到期係去到12月嘅今年，咁但係槓桿方面就提供有5倍啦。咁另外咧面價方面咧其實就大概6仙幾左右嘅。咁其實你見咧，如果你話我揀一啲產品，原來其實牛熊證嘅話，似乎咧揀得遠啲，但係佢嗰個槓桿都有6-7倍嘅。咁但係如果你話窩輪嘅產品啦，呢一度就係呢個係一個 put 輪嘅選擇啦，因為頭先就係一個牛熊證、牛證嘅選擇啦。咁但係其實最主要嚟講咧，大家就要衡量翻每一種嘅產品特色啦。咁始終牛熊證佢有收回嘅一個機制啦。咁但係如果係窩輪嘅產品，亦都有呢個引伸波幅變化呢一樣嘢。不過咧，其實啱啱所講咧就係引伸波幅回調嘅情況。咁但係咧，其實如果引伸波幅上升嘅時候咧，理論上係帶動到隻輪價係啦，即係講緊隻窩輪嘅產品嘅。好嗱，咁啊講完 ATM，咁啊另外醫藥股啦嚇，咁啊大師頭先講緊啲 ATM 咧就喺低位咁樣就摸緊底啊嘛，咁啊始終都係粒粒地嘅感覺，唔夠刺激嘅，咁啊但係啲破頂股咧好勁喎，你即係中意嗰啲醫藥股咧，全部都係冚聲咁去緊。其實呢2-3個禮拜都曾經回調過嘅，由高位咧回調咗。咁而家就啱啱過去呢一個禮拜咧，又開始做翻一個升勢。當然啦，呢個升勢咧未破舊年嘅頂嘅嚇，因為都仲有一定嘅距離。咁啊，其實醫藥股係真係強勢㗎啦，好勁咁所以可以
睇翻好少少啦。係咪都係2269同1093會係心目中杯茶咧？暫時我覺得就係正路啦，兼且係市嘅龍頭啦，咁啊較為穩陣咯。當然有好多可能好癲嘅，但係未必會有產品啊嘛。係喎，即係好癲嗰啲又未，即係有啲可能係新上㗎啦，係啊咁啊未有產品。但係咧呢隻啊10932269咧都好多產品喺市場供應嘅。咁啊不過咧，如果論資金流咧，一定係冇 ATM 嗰啲咁多人坐貨㗎嚇。咁啊最新嗰個表現又係點樣咧嚇？好啊，我哋都可以咧回顧翻咧過去一個交易日咧，我哋睇睇啲醫藥股嗰個嘅即係資金流啦。咁其實咧去翻呢個輪證市場統計，跟住之後咧就資金流啦。咁我哋其實再拉落少少個版面咧，其實有個板塊可以去選擇嘅。咁入邊咧我哋揀選翻醫藥股先，咁我哋就望翻可以一目了然咧見到唔同嘅醫藥股係啦，佢哋嗰個嘅資金流。咁啱啱提及過咧，就有呢個2269係啦。咁見到咧上一日嘅話咧，就偏向比較多會係淡倉流入，咁大概10萬左右係啦。咁啊好倉都有嘅，咁啊大概就但係就少啲啦，少過淡倉嘅產品啦。咁另外啱啱都講到咧1093，我哋再望翻先109，可能冇上榜添啊佢。係啊，可能啊少人炒兩個大師呢啲。呢啲會少，呢啲會少啲嘅。係嚇。咁啊，不如睇睇嚇，即係相關正股啦嚇，或者係睇市場上面有咩產品啊1093啊嚇，咁啊都唔係冇嘅。我見阿 Fiona 撳一撳啦，都有幾隻啦，又有 call 係咪？係。連牛熊都有嘅喎，原來嚇。冇錯冇錯。咁啊，其實咧啱啱提及過2269啦，咁同埋1093咧，其實都有一啲嘅產品選擇嘅。咁除咗頭先咧喺內頁嗰度去揀產品咧，其實我哋個網站亦都有一個叫做快速搜尋啊，即係幫你咧去容易啲去揾產品。咁其實就係正頁呢度啦，係啦個呢度，跟住就產品搜尋啦。咁你可以揾翻相關嘅資產。咁你咧如果係我想淨係揀一啲好倉產品嘅，咁但係我就唔知道揀緊一啲窩輪產品啦，定係牛證嘅產品好咧，咁我哋就可能勾選翻啦，認購同埋牛證咁去做翻一個嘅搜尋，咁去幫你咧去快速去揀嘅。咁呢度咧有幾個嘅選項啦，咁呢個而家咧就揀選咗呢個就是日最活躍嘅產品，咁即係比較多投資者去關注嘅一啲條款啦。咁如果咧你話睇翻嗰個嘅好倉方面咧，咁其實咧就比較多嘅投資者咧就揾緊一啲。呢一隻咧其實都唔算話太短身嘅證嘅，咁呢一個就係2557527係啦，257係冇錯啦。咁呢一隻咧1093嘅一隻認購證嘅選擇啦，咁佢2成幾嘅價外幅度，咁啊實際槓桿方面提供接近有4倍，咁佢嗰個嘅到期日咧去到今年嘅9月嘅，咁啊都唔算話太短身嘅證啦。咁見到呢一隻咧就比較受歡迎嘅，咁但係呢一個係啱啱其實都係示範點樣揀一啲嘅產品啦。咁因為你話我唔想玩一啲窩輪產品喎，想玩一啲牛熊證，我哋都望埋佢嗰個槓桿先。咁其實咧而家咧正股去到10.61呢個水平啦，咁我哋其實見到佢咧就 base 上嗰個嘅收回價係啦，根據翻個收回價去做翻一個嘅見到咧，其實9蚊呢一隻其實都有5倍幾嘅槓桿，咁啊現價方面咧就係1毫9仙幾嘅56105啊，係啦，咁其實呢一度亦都係可以容易啲去揀啦，因為始終咧，如果你內頁嗰度咧，我再揾窩輪，然後有好多嘅條款，係啦，咁呢一度咧亦都可以一目了然，係啦。咁如果你話唔係喎，去翻嗰個嘅頁面嗰度，我唔想睇好倉啦，我淨係想揀一啲淡倉產品，亦都係可以呢度勾選翻啦。咁就認沽證或者係熊證，係啦，咁兩個或者你呢度去揀翻，咁啊搜尋。佢亦都會咧提供翻一啲嘅產品選擇俾你嘅，係啦，熊證就應該冇認沽證我哋呢度。好，咁啊大家去玩一玩啦，咁可能我懷疑都睇好倉多啲嘅1093嘅朋友嚇。好，咁啊另外咧睇睇啦嗱火連啦都旺一啲金相關嘅嘢嘅。係啊，咁啊大師係黃金戰士嚟㗎嘛，一定係睇好黃金㗎啦。係。咁啊黃金相關股都睇好啦。咁反而我想問你咧，啲金融股又得唔得咧？譬如匯豐咁嚟緊又有業績㗎咯噃嚇。都算係得嘅，但係當然啦，即係同金嚟講呢個實際情況呢就有少少差別啦。咁同埋金融股亦都係喺過去半年呢都行咗唔少嘅升幅㗎啦。咁而家嚟講可能會係慢啲咯。慢慢上嚇。咁啊嗱，不如咁啦，我哋睇睇
今個禮拜啲業績期股份啦 Fiona 嚇，咁啊譬如有匯豐啦等等啦嚇，咁就頭先我哋開麥前都問，喂388可唔可以掹車邊度係金融股啊？係咪先？你勉強都可以算係嘅，都同金融相關嘅。係都多人問啊嘛，呢兩隻股份啦，Fiona交俾你講下啦嚇，金融股啦嚇，甚至係可能同黃金相關嘅一啲輪證嘅產品啦嚇。好啊，嗱咁如果你話咧想部署業績啦，咁其實咧我哋個網站方面咧都有個叫做正股資料及市場統計，跟住就業績嘅日曆嘅，係啦，咁呢度咧就見到嚟緊咧有唔同嘅一啲個股啦，其實陸續都會出個業績嘅。咁喺25號嘅時候咧，係啦，啱啱都提過有匯豐啦，25號嘅時候匯豐就會咧公布業績噶啦，咁大家就可以去睇翻嚟緊嘅，同埋呢一度係會有環有四角，係啦，一次過未必 show 得晒啊，係啦，咁呢一度就可以咁樣撳一撳睇翻成個列表啦，係啦，咁我哋咧如果係你話呢個就係先係睇咗個日曆啦，咁然後近排嚟講咧，如果資金流方面咧，咁先係睇咗匯豐啦。如果匯豐嘅話咧，咁近排個資金係啦，佢偏向就比較多咧，會係好倉係啦。咁其實淡倉都流入嘅，咁只不過佢就個資金唔及好倉多啦。好倉都有成100萬左右係啦。如果揀一啲產品方面咧，咁我都善用翻我哋個網站係啦，啱啱提及過嘅呢個產品搜尋。係啦，咁就可以揀選翻啦。咁比較活躍嘅產品咧，咁我就望翻先。如果認購證咧，有一隻就比較多人去睇，係啦，咁就會呢一隻。咁啊，行使價方面咧就168個1，係啦，咁槓桿都有11倍嘅。咁另外個到期日方面去到7月尾啦，咁呢一隻就係匯豐方面呢個係認購證嘅一個選擇啦，咁就比較多投資者係關注嘅。咁如果你話我想揾一啲牛證嘅產品咧，我哋都有係啦，有130或者120蚊嘅一個收回價啦，咁大家都係睇翻個進取度啦。咁130嘅話其實都偏向真係比較貼身係啦，咁就呢一隻其實嗰個嘅槓桿啦固然係提供得都相對嚟講高，咁但係都真係得5蚊6蚊左右嘅一個收回價收回距離啊，咁所以都相當貼價嘅。咁如果你話我想揾啲保守啲嘅咧，其實我哋都另外有隻120蚊嘅一隻產品選擇啦。咁當然啦，淡倉亦都有選擇嘅。咁呢度可以去睇翻，係啦。咁如果你話我唔中意睇大家去都揀選嗰隻嘅喎，我想睇下純粹係睇按翻個槓桿去選擇啲產品咧，呢一度亦都可以去選擇翻。呢度撳翻高槓桿之選咧，佢直接就係幫你排咗嗰個嘅槓桿啦。咁但係留意翻啦，如果係高槓桿，仲要係一啲嘅牛熊證嘅話，理論上就真係咧，佢呢一隻譬如最貼價145蚊嘅，係啦，咁佢槓桿固然係提供得高，咁但係咧其實佢嗰個收回價方面咧擺得比較近，咁其實佢個收回距離咧都只係6個百分比左右啦。咁變相就睇翻個準確度啦。係如果我想揀啲保守啲嘅選擇咧，就可能考慮譬如150或者甚至乎咧更加遠嘅一啲收回價咯。好好喎，呢個工具咧即係各色其色啦。如果話大家即係想喺即時揾一啲好高槓桿係超短炒嘅，亦都可以參考下頭先 Fiona 教大家嘅一個產品搜尋嘅一個工具咯喎。好啦，咁啊今日咧節目時間都差唔多啦。咁啊記住咧大師講嘅一啲重點啦2、3月係咪同埋9、10月9、10月都係一個即係有機會出現高峰嘅時間。所以咧喺兩個之間咧有低位嘅時間咧就開始唔怕買貨啦。係咁都要提防嗰啲低位喎。係咪？咁唯有就越低越買咯。係咁靈活應變啦咁好淡倉都可以幫到大家啦，係咪？好咁同Fiona 做個申報先，有冇持有以上相關股份呢？以上所講股份全部都冇持有。多謝曬，另外投資有風險以後個免責聲明俾大家去參考一下嘅。咁我哋下個月嘅講座咧，再同大家見面咯。拜拜。拜拜。